今日呢條片係記錄我重睇城南舊事嘅。咁城南舊事對我嚟講有乜咁特別呢？我記得咧喺我中三嘅時候咧，就喺中文堂就學《爸爸的花兒落了》啦，跟住我就已經好中意啦。跟住去到中四定中五嘅時候，我就記得嗰陣時咧，我係開始同人補習啦，就自己開始賺自己嘅零用錢同埋生活費啦。咁啊嗰陣時咧就叫做係即係要有叫做有零用錢啦開始。咁同埋係有自己賺翻嚟嘅零用錢啦，咁就覺得咧係可以買啲奢侈品咁樣啦。咁同埋咧嗰陣時咧，我就係啱啱識得出旺角嘅。咁因為我咧就係細個嘅時候咧就冇資源唔係好好啦屋企。咁其實咧我去到高中嘅時候咧，先至識得叫做搭車出街玩咁樣啦。咁個玩咧就係出旺角行街啦。咁去到嗰陣時咧，我先至即係出旺角啦，就知道有旺角二樓書店呢啲地方啦。咁我記得咧嗰陣時唔記得中四定中五啦。我就係攞咗自己嘅零用錢，就去買第一本自己嘅圖書咯。咁就係城南舊事。咁我之前即係中四之前，我睇書咧，真係100%全部都係去公共圖書館借嘅。咁而城南舊事咧係我人生第一本即係白花花自己揞錢出嚟買嘅書啦。係啦，咁所以可想而知咧，城南舊事咧我係好中意嘅呢本書。係啦，即係中意到咧係我第一次使錢去買書咧，我係就買咗城南舊事啦。咁而呢一個即係畫面上呢一個版本咧，就係我嗰陣時買嘅嗰個版嚟嘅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因為我而家啲實體書咧就收咗喺床下底啦。咁就係啦。呢個圖咧，即係畫面上呢個圖咧，都係我自己上網 copy，即係嗰個封面嘅啫咁樣啦。係啦。咁啊，因為呢條片都係記錄自己讀書睇書嘅，即係城南舊事嘅一條紀錄片咁樣啦。咁所以咧，我都係想 cap 低呢本書個封面嘅咁樣樣。咁而關於城南舊事咧，即係當然佢係教科書，即係《爸爸的花兒來了》係一個經典嘅課文啦。跟住好多人被逼做閱讀報告都係有睇城南舊事啦。咁所以網上坊間咧都有好多分析。咁一如以往啦，我都係呢個 channel 咧，唔係諗住做一個好全面、好客觀嘅閱讀分析嘅，亦都唔係好高層次、好高水平嘅、好有質素嘅閱讀分析啦。OK， 純粹真係我記錄我自己嗰個睇書嘅一啲好隨便嘅感想。係啦，咁所以咧我嚟緊喺條片度講嘅所有嘅重點咧，都唔係一啲可能唔係一啲好重要嘅 point， 但係對我嚟講係我自己 pop up 到嘅一啲嘅諗法咁樣樣啦。咁我第一個諗到嘅諗法咧，就係其實大個咗睇翻呢個故事咧，我有少少唔明白點解呢本城南舊事會係列入中學、初中嘅教科書嘅範圍之一啦。咁我好耐之前咧就上網睇到一個 comment， 就係話其實英子同個賊做朋友，即係城南舊事其中第二個故事啊嘛，我們看看去嘛，係咪？佢同咗個賊做朋友嘛，跟住佢就我就接受唔到同個賊做朋友啦咁樣樣啦。咁我就記到而家啦，係啦。咁當然啦，呢個 comment 咧，我係嚟緊呢條片咧幾分鐘之後就會做反駁嘅咁樣樣啦。咁呢個唔反駁住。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其實咧城南舊事裡面咧有好多嘅情節咧，其實都好似係教壞細路咁啊！即係例如佢同個賊做朋友啦，然之後佢同個瘋子交朋友啦咁。咁當然啦，即係我咁樣講咧係一個完全唔理解城南舊事，
完全係忽視咗佢裡面嗰種文本想交代嗰種情感同埋嗰種旨趣意趣而講嘅一個嘅結論嚟嘅，係啦。但係咧，即係我就喺度諗啦，咁香港嘅中學教育，咁你知啦，啲僆仔喺度會睇，即係點樣講啊？會讀課文噶嘛，會不求甚解噶嘛，咁甚至即係得罪啲講句，其實可能啲家長都可能係一知半解噶嘛。咁如果我就幻想啦，啊！咁如果有個家長真係攞咗本城南舊事去睇，咁會唔會就係哇睇到好驚訝、好顛覆咁樣嚇？英子原來咁曳㗎咁樣啦，咁即係你知啦，其實城南舊事係即係從一個小孩子嘅角度去睇世界啊嘛。咁裡面成本小説咧，其實好明顯作者係刻意將大型嘅世界同埋小朋友英子嘅世界做一個即係我講得極端啲係二元對立啦，有一個對比㗎嘛。咁如果我作為家長，即係如果啦，我唔係啦 ，OK， 即係如果我作為家長，我又一知半解，我又唔係話平時睇開文學嘢嘅人，跟住我睇到哇呢個英子呢個靚妹，哇自己成日咁樣瞞住爸爸媽媽走咗出去胡同嗰個惠安嗰度同個瘋子交朋友，哇！然之後半夜可以走出去就拉住自己個朋友就走去見個瘋子就話呢個係你媽媽，咁其實佢好曳嘅喎。咁啊，即係再者啦，就係講話哇，佢同個賊做朋友有冇搞錯啊？成日有好多嘢，同埋咧，你會見到成個小説、成本書都係啦，好多人瞞住爸爸媽媽噶嘛，好多都唔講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啦，咁會唔會係即係大人睇呢本書其實係會覺得係好曳咯，英子咁。跟住我於是我就唔明白啦，咁點解會《巴巴的花兒女》會成為咗個教科書咯？係啦，咁以上咧就唔代表我嘅立場啦，好明顯。但係我純粹係跳出，即係我喺度諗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咁樣啦。咁當然可能呢個情況係冇嘅，因為有幾多家長係即係有幾多對文學冇興趣嘅家長，真係會因為個仔或者個女讀書其中一科嘅一篇課文嘅其中一課而走去睇成本原著咧，我覺得係機會係微乎其微嘅，尤其是喺香港。咁如果拎得起本書睇城南舊事嘅家長咧，我相信都會有翻少少對文學有少少興趣，然之後有少少文學 sense 嘅。咁跟住如果有 sense 嘅人去睇城南舊事咧，應該就唔會有我以上嘅疑問嘅，就係咁啦。呢個係我想記錄嘅第一點啦，咁樣樣。咁第二點我想講嘅咧，就係成本書好明顯係一個零度視覺或者孩童視覺嘅寫法啦。OK， 咁其實關於孩童視覺咧，呢個都唔係一啲乜嘢好特別、好奇幻嘅技巧嚟嘅。跟住我第一下咧就諗起，其實好多嗰啲外國嘅大片商、大電影都有過一啲好出名、好經典，以孩童做視覺，然之後係好多人都好鍾意，變咗經典嘅一啲嘅電影咁樣樣啦。咁我唔喺度開名啦，咁樣樣。咁其實都好受歡迎嘅。咁所以我想講嘅咧就係，即係或者我呢條片想記錄嘅咧就係，咁其實孩童視覺咧。無論文學啦，甚至係即係而家係好流行嘅電影咁樣都好啦，都其實都係好多人用嘅。咁而城南舊事，林海音佢喺呢本小説入邊所用嘅孩童視覺有乜咁特別咁樣啦？係啦，我就想記錄呢樣嘢啦。咁而至於分析佢點樣用呢個孩童視覺或者零度視覺咧，咁我就唔做分析啦。咁因為咧我唔係寫緊 paper 啦，OK， 我亦都唔係做一啲好專業嘅研究，純粹都係記錄一下我自己即係諗到嘅一啲嘅好零碎嘅一啲重點咁樣樣。咁我自己咧就睇咧城南舊事用零度視覺或者孩童視覺，即係唔好意思啦，我就係。即係呢兩個孩童視覺或者零度視覺咧，呢兩個 terms 咧，我喺呢條片咧係會交叉不停
交叉亂咁使用嘅，因為我覺得喺呢本書度零度視覺同埋孩童視覺咧係差唔多嘅嘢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孩童視覺咧喺呢本書入邊咧，我覺得係用得好特別，或者佢用得好好嘅地方咧，就係佢真係用嚟之後，令到英子呢個人物形象變得好單純，但係單純唔等於白痴，即係我哋即係點樣講啊？即係我覺得一個好嘅文學作品咧，係好能夠處理到或者好細緻、好精確咁樣處理到佢想處理嘅人物形象嘅。咁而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一啲唔好嘅創作者或者作家，有時候好多時咧就會將單純等於白痴，例如細路仔嘅單純就會寫得唔好或者處理得唔好咧，就會變成寫到一個細路仔好白痴、好無知咁樣啦。無知同埋白痴同埋單純咧，其實我覺得係三樣嘢嚟嘅。而林可音喺《城南舊事》嗰度做得好嘅咧，就係佢將英子寫得好單純，但係唔白痴，係啦，就係咁。咁亦都好有自己嘅睇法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咧，佢係即係處理得好好嘅呢個地方，即係林可音我講緊。咁譬如即係好膚淺咁樣講啦。咁佢嚟小孩視覺啊嘛，係咪？即係嗱首先嚟緊咧，我就會主要用我們看海去咧，就去做一個嘅例子嘅咁樣，係啦。咁惠安館咧嗰個風字我都覺得好好睇嘅，係啦。咁我都有諗過咧，嘗試用惠安館嗰個 chapter 咧就去做呢條片嘅。咁但係咧，我們看海去咧好似易講啲，我都唔知點解。總之咧，我其實咧已經我錄呢條片之前咧，其實我係有嘗試寫低少少重點咁去錄嘅。咁寫到惠安館嘅時候咧，我就唔知點解覺得好似好難寫，好似我們看海去易啲咁樣啦，定係我唔知咧，定係還是其實咧，可能我寫呢個我們看海去，即係我用睇我們看海嗰日咧，其實我係好靜靜地咁樣咧，就坐一個 coffee shop 嗰度，成個下晝，半個下晝啦，唔係成個半個下晝去度睇嘅咁樣，咁可能係靜啲咯，我唔知點解啦。OK，咁就總之我就用咗我們看海去，咁咧點解我唔用爸爸的花兒來了咧？因為佢嗰個 chapter 係用咗做教科書嘛，咁其實，教科書有嘅嘢啊，使乜我再講咧？係咪咁啊？所以我都係用呢個我們看海去啦咁樣啦。咁如果好膚淺咁樣去講小孩即係孩童視覺嘅話咧，咁即係最膚淺嗰層咧，就係佢啲語言啦。即係譬如我們看海去咁樣，即係而家熒幕見到嗰段咁樣啦。其實一開波已經係好孩童視覺噶啦。媽媽說的新蓮子胡同像一把湯匙，我們家就住在靠近湯匙嘅底，正滗湯嘅時候咧會碰到嘴唇嘅地方嘛。好明顯係細路仔飲湯嘅生活經驗，然之後就擺咗落去形容新屋嗰度。咁我諗真係得細路仔先至會咁形容事物嘅啫，係嘛？形容自己新屋咁樣啦。咁啊，好精進啦，攞得係咪？咁就算你話睇我們看海去都好細路啦，係咪先？好即係細路仔先至會咁樣講嘢啦。咁即係基本上都唔使點樣解釋，其實都好明顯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係好膚淺咁樣講咧，孩童視覺係成個小説、成本小説由頭到尾咧，都好一貫咁樣，好能夠把握到小孩子用嘅語言。嗰個小孩子用嘅語言，佢處理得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所有嘢都係建基於孩童有嘅生活經驗，然之後攞咗出嚟講咁樣啦。我自己覺得。咁另外咧，其實我就覺得咧，佢好單純，即係細路仔個形容啊，個語言，我唔係講佢個腦袋啊咁樣啦。其實我覺得英子一啲都唔單純，好複雜嘅。其實我覺得佢個人，佢個腦袋，即係我講佢用語言上邊好單純，咁我就好中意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即係其中一樣咧，譬如睇呢個
我們可以第7節咁樣啦。美麗的韓老師，即係咧，其實阿英子好中意韓老師噶嘛，覺得佢好好人啊嘛，咁於是佢就即係好主觀咁啊，覺得韓老師好靚啦。咁咧，即係我睇好，即係點樣講啊？睇文學作品或者睇熱書啦，睇得多咧，啲人咧就會都唔係啲人，其實好似好批評咁樣。其實咧好習慣，我哋會將啲嘢形容得好複雜，或者係好冗贅啦，甚至如果做得唔好嘅話，就算係做即係點樣講好嘅作家，其實佢嗰啲文筆會好複雜噶嘛。跟住咧睇英子講佢自己中意嘅老師咧係美麗的韓老師，哇！我呢下咧美麗的韓老師，我真係圈住先，我真係覺得形容得好好，我唔知，即係當然啦，我自己個係真係好純粹，即係個好主觀啦，我就覺得好清新咯，即係睇得太多啲無厘啦更啊，跟住亂七八糟嘅形容啊，或者就算睇一啲好嘅作家寫嘢。嗰啲形容咧係哇好複雜啊，好哇咁樣噶嘛，跟住係已經好耐冇睇過啲咁簡單嘅美麗的韓老師，跟住咧你又諗下覺得哇會唔會太簡單啊？但係其實佢係一個7歲嘅細路啊嘛，定6歲？佢係7歲，哈哈，係啦，應該係佢2年班啦，一二年班啦咁樣樣，跟住覺得哇好清新啊覺得。咁當然呢個清新就係配合到英子嗰種嘅即係年紀啦，跟住先覺得清新啦。如果你即係唔配合嘅話，其實都係用得差嘅咁樣啦。跟住覺得好舒服，即係咧係咯，我覺得係冇負擔得嚟，然之後用個好簡單嘅字，跟住用得好好咁樣啦。即係美麗的韓老師啊嘛，即係幾好咁樣啦。即係我知道咧，呢一個係我好主觀嘅喜好嚟嘅，好嚟嘅，但係我真係要記錄下啦，因為呢條係我 channel 嘅自己嘅片咁樣啦。OK，好啦，跟住另外咧就係講到嗰個小孩視覺，除咗語言上邊嗰種嘅特色之外咧，我自己覺得咧英子佢唔係低能兒，佢係一個心思有自己主見同埋諗嘢複雜嘅一個小朋友。咁所以咧，由此可見咧，其實即係我唔係咪叫人細鬼大？應該我唔知可唔可以咁形容咧？就係語言上邊個表象上面佢係一個細路仔，但係裡面嗰個心思咧係好複雜嘅。但係嗰種複雜咧唔等於係大人成年人嗰種嘅複雜啦，係細路仔嗰種複雜咯。佢有佢自己嘅邏輯嘅。咁例如呢一段咁樣啦，都係我們看可去嘅，咁就一開始即係我們看可去嗰一章嘅一開始啦，跟住就係媽媽即係嗰陣時咧啱啱搬屋啊嘛，搬到去新胡同啊嘛，然之後咧媽媽咧就同爸爸講唔好管得佢咁嚴啦，因為咧即係搬屋之前咧慰安館嗰個 chapter 咧，跟住媽媽爸爸嗰個角度咧就係話，哎呀佢俾個瘋子嚇到病咗啊嘛，然之後咧所以咧媽媽咧就同爸爸講，你唔好管得佢咁嚴啦，佢啱啱先病完啦，俾個瘋子嚇到乜咁你睇下，而家我哋咧就搬來這個地方啦，換咗個地方啦，英子就唔記得以前嘅事啦咁樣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就係英子呢一段就係啱啱媽媽講完，啱啱媽媽講完叫爸爸唔好管佢咁嚴啊嘛，因為俾個瘋子嚇病啊嘛，媽媽覺得。咁但係咧，睇下英子嗰個心裏邊嗰個即係反應咧，就係媽媽啊，你為什麼有提那件奇怪的事咧？佢係一直都唔理解咧，點解媽媽會叫嗰個瘋子做瘋子嘅？因為咧英子係當嗰個瘋子係朋友嘛，係嘛？咁就佢唔理解大人講嘅所謂瘋子、傻子、騙子、賊子啦，佢分唔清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唔明啦，呢個係細路仔嗰種啦。好啦，然之後咧，我覺得佢細路嗰個位咧就係咩咧？佢個邏輯係咩咧？佢首先咧，佢就聽唔明媽媽講啲咩瘋子、傻子、騙子啦，同埋佢係唔認同嘅，即係佢喺慰安館嗰個 chapter 已經講到，我唔覺得。即係我嘅朋友係瘋子，佢係我朋友咁樣啦，即係唔好意思，我突然間錄片呢下呢一秒，我唔記得咗個瘋子叫咩名咁樣啦，咁就然之後咧，佢就個腦咧即刻跳咗，就像
我現在抬頭看見窗外藍色嘅天空咧，就即刻咧就飄到去咧國文書第26課我們看海去啦。即係你會見到咧，佢呢度嗰個思想思緒跳接咧係完全冇根據。個根據係啲咩？個根據就係咧，英子個腦裝咗啲咩咯？就係英子個腦係冇裝到瘋子、傻子、騙子、賊子呢啲嘅分類。而佢個腦咧，淨係裝咗呢個我們看海，因為佢好中意呢篇課文啦，不停成日喺度背我們看海去嘛咁樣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個咁嘅思緒跳接咧，就好反映到咧英子作為一個小學2年級生嘅思緒啦。喺或許喺大人嘅世界咧係冇邏輯可言嘅，係點解你諗嘢咁奇怪？我同你講緊你唔好黐住個瘋子，成日周圍玩喎，跟住但係。原來細路仔個腦咧係諗緊我們看海去，跟住喺度背，即係背佢喜歡嘅課文咁樣樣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體現到呢個嘅孩童視覺嘅即係一個表現啦。咁當然就唔係就係呢段啦，成個小説咧由頭到尾咧都係咁嘅，即係英子佢有自己英子嘅邏輯，佢理解大人嘅世界嘅説話咧，佢有自己嘅理解方法。當佢理解唔到嘅時候，咁其實成篇小説好多地方咧，英子都係理解唔到爸爸媽媽同埋呢個大人講嘅嘢嘅。咁佢就會即係好似好冇邏輯、冇大人嘅邏輯咁樣咧，就 shift 咗去佢自己嘅世界嗰度咁樣樣咯。成個小説咧不停喺度出現呢一種嘅思維。咁所以咧我覺得喺嗰個情節處理嗰度咧，嗰個孩童視覺呢度就用得好出色啦，咁樣樣啦，因為好反映到一個細路仔嘅思緒啊，咁樣樣啦。跟住另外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地方咧都係展現到英子嗰個孩童視覺同埋諗嘢方法嘅。咁而我就再想強調咧，我覺得呢篇小説寫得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好能夠將小孩嗰個複雜嘅內心世界，複雜而有自己一套想法嗰種嘅小孩世界咧，呈現得好好咁樣樣啦。咁而我想再強調嘅咧，就係小孩世界佢係單純，但係唔係白痴啦。佢有自己嘅思考嘅。咁當然啦，呢個思考可能喺大人嘅世界眼中咧，就係好奇怪啊，好跳躍啊，跟住咩啊咁樣樣啦，係唔理解嘅咁樣啦。咁成個小説咧都係即係爸爸媽媽不停對英子嗰個有誤會啦，或者係唔知道啦咁樣樣，係啦。咁譬如呢一段咧，即係以下嚟講呢一段咧，其實都係好睇到嘅。咁就係呢一段咧，就係英子同個賊初遇嘅咁樣樣。咁咧呢段咧就係英子同個賊初相見嗰下啦，就個賊咧就係穿住一身短打褲咁樣樣啦，跟住咧。呢個賊嘅厚嘴唇咧，就令英子諗起咧會看上的李伯伯説過，嘴唇厚厚墩墩咧係個老實人相，即係話咧第一下咧佢係點樣去分辨嗰個好人定壞咧？就係聽過李伯伯講嘴唇厚嘅人咧就係老實啦咁樣樣，咁佢就用咗呢個標準去到判斷啊嘛，係啦，跟住咧，但係我本來有啲怕嘅，咁但係諗起呢句話咧就覺得好好多啦咁樣樣，係啦，好明顯係好單純啦咁樣樣，或者係。與其講單純咧，我就覺得係就不如話英子佢有自己個判斷世界好人壞人個標準。咁而之前頭先喺幾分鐘之前條片講過，即係爸爸媽媽講何謂壞人啊、騙子啊、瘋子啊咁樣樣，跟住而呢個英子咧都有自己判斷咩叫做好人壞人嘅標準嘅，就係個嘴唇厚唔厚咁樣樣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有自己嘅諗法嘅咁樣樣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就嗰個賊就同個阿英子咧就喺度傾偈啦，傾偈就傾到變咗朋友咁樣樣啊嘛，係咪？係啦，跟住咧一路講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咧個賊咧就問佢咧你估下我嚟做咩？跟住然之後咧我估唔到啊咁樣樣啦，但係一估咧就係話你係咪嚟呢度屙屎啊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咧即係英子就係、純粹直覺咁樣估佢你嚟呢個草叢嗰度咁隱蔽，一定係屙屎啦咁樣樣啦，跟住就話佢唔講衞生啊乜乜咁樣樣啦，咁咧於是一路咁樣一路喺度講即係傾偈咁樣樣啦，跟住咧就
一路傾偈啦，傾咗幾頁嘅，我跳咗幾頁咁樣啦，跟住咧就英子暫時嘅結論係啲咩咧？個賊即係唔係嗰個時候咧，英子唔知道佢係賊嘅，OK，即係他呢個人呢個大人講嘅嘢咧，我唔係好明咁樣啦。之前一路同佢傾偈咁樣啦，但我覺得他這樣一個大朋友可以交一交，我不知道他是好人還是壞人，即係話咧，英子嗰個判斷咧就係呢個人可以交一交朋友。雖然我唔知好人定壞人，咁但係我哋如果用大人嘅世界去睇嘅話咧，咁壞人啊，梗係唔會同佢做朋友噶啦，好人先至可以做朋友噶嘛。咁但係咧，英子就唔係咁樣判斷嘅，係啦，再一次證明咧，就係其實英子其實佢單純，但係佢係有自己嘅判斷嘅咁樣樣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又係咁啦。其實咧，你會見到咧，英子嗰個思維跳躍得好奇怪嘅，就話咧。呢個大牌可以交一交，我唔知道佢係好人還是壞人，正如我都分唔清海同天一樣咁樣啦。但是他的嘴唇咧厚厚墩墩的，即係咧係喺英子嘅世界咧就係話啊，其實我好多嘢都分唔到嘅，正如咩壞人好人我分唔到，正如咧我們看海去嗰個天同埋個海嗰個藍我都係分唔到咁樣啦。佢將兩樣嘢就混為一談啦，然之後就話，但係佢嘅嘴唇係厚墩墩嘅。咁你會見到係攬埋一嚿嘅，即係英子嗰個諗法，但係就係好細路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譬如喺成個小説入邊咧，就不停咁樣呈現咧英子嗰個獨特嘅世界觀咁樣樣，咁啊好得意啦，係咪？所以咧喺即係佢呢一種即係呈現英子呢一種判斷事物嘅方法咧，就即係可能我睇兒童文學睇得唔多啦。或者我睇用孩童視覺寫嘅嘢或者嘅藝術作品唔多啦，咁但係我就真係冇乜喺，即係我冇喺第二度見過呈現一個既單純又複雜，然之後又咁合理，即係個合理嘅意思係話好合理地 present 到一個小朋友嗰種邏輯唔合理嘅地方啦。係啦，即係我好似好混亂咁呢句，但係我係知自己講緊啲咩嘅，就係咁樣啦。咁我所以覺得佢寫得好好啊，咁樣啦。即係就算我即係中三嘅時候、中四嘅時候睇《城南舊事》，咁我梗係睇唔到咁多嘢㗎啦。咁即係睇覺得好好睇、好感人啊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嗰時睇唔到，就覺得純粹好好睇。咁而家再重讀嘅時候，再望翻咧，就覺得好睇嘅地方喺呢一度咁樣樣啦。然之後咧，咁啊〜過咗嗰個同個賊相遇咧，英子就翻屋企啊嘛。咁翻屋企嘅時候咧，其實咧佢英子就問爸爸咩叫賊？咁即係其實喺呢一度咧，佢英子咗個小朋友咧，佢雖然佢就心裏面諗我分唔到咩叫好人壞人，咁但係其實佢都隱隱約約 sense 到咧呢個有可能係壞人，或者佢好人壞人呢個標準見到嗰個賊嘅時候咧，即係嗰個陌生人啦，其實佢都唔知嗰個係賊啦。OK，見到個陌生人之後咧，佢心裏面咧意識模糊地都浮起賊唔賊呢一個諗法，所以佢先至係問爸爸咩叫賊啊嘛。然之後咁啊，爸爸就好奇怪啦，咁樣偷東西嘅人就叫賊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咧，英子嘅反應咧就係咩咧啊？爸爸就問啦，點解問起咩叫賊啊？跟住就隨便問咁樣啦。咁即係話其實英子佢係有意隱瞞嘅。其實喺成個小說入邊咧，好多地方咧都見到英子係好多下咧都係佢覺得重要嘅嘢，或者佢覺得爸爸媽媽唔應該知嘅，佢就冇講嘅。咁所以我覺得咧，英子係咪一個白痴嘅細路咧？唔係，係啦，佢有佢自己嗰種嘅秘密。咁而佢點樣判斷嗰樣係秘密咧？就係爸爸媽媽唔可以知嘅嘢。咁而佢呢種小孩嘅就咁咧，永遠都好盡嘅喺呢個小說入邊，即係唔可以知。因為如果知嘅話咧，就冇啦，個賊就一早俾人拉咗，咁就亦都破壞咗佢同個賊嘅承諾嘅。因為之前佢同個賊相遇，個賊就吩咐佢或者請佢唔好同人講啊嘛。咁英子就真係守秘密咁樣啦。咁所以係咯，即係英子個腦判斷咩叫重要先後。譬如點解呢件事可唔可以同爸爸媽媽講咧？其實係唔可以，因為佢同個陌生人
個大朋友即係應承咗佢唔可以，咁但係心裏面隱隱約約咧都浮起咗還好人呢個疑問咁樣啦，係啦。咁另外一點咧就係我覺得呢本書係寫得好，個感情好 pure 啊，即係我就覺得有少少咧係點講咧？即係可能我自己已經係大人咗好多年啦，跟住我就覺得咧喺個小說入邊咧即係譬如喺呢一個 chapter 啦，我們看海去呢個 chapter 咧，我就有少少覺得咧，好似將嗰個英子同埋個賊嘅關係咧，好似純化美化得好緊要咁樣咯。嗱，可能係我自己心底邪惡啦，然之後已經俾呢個世俗污染得好緊要啦。我就覺得咧係好寫得好太過單純，太過 pure，跟住有啲脫離現實嘅咁樣。咁其實我想講咩咧？就係個賊咁就同英子交心啦，因為其實英子係個細路仔啊嘛，咁個賊就會覺得我同個細路仔講晒我自己心裏面嘅説話，咁其實都無妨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即係呢一段咧就係講緊英子第二定第三次見個賊嘅時候，跟住個賊就係咁同佢講自己屋企個遭遇啊嘛，就好慘嘅。其實個賊就話咧，佢有個細佬就係讀書好好嘅，然之後但係咧就屋企太窮啦，咁所以佢就即係呢度啦，沒有什麼能耐啊，跟住供得起啊，跟住於是我就要喺度出嚟做賊啊，情非得已啊咁樣啦，即係話其實呢一度咧個賊就好似當咗英子係一個告解嘅對象咁樣啦，喺度即係訴苦或者抒發自己嗰種其實我都唔想嘅嗰種情緒啦咁樣。跟住之後就一路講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係即係講啦小英子你話我係好人定壞人咧？跟住再次啦，即係喺呢個 chapter 入邊咧，即係好人壞人我分唔到啦。咁正如慰安館嗰個 chapter 就係誰是瘋子誰是正常我都分唔到啦咁樣啦。咁我諗呢個係個主旋律啦 OK。跟住之後我唔知啊，即係英子話我唔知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好啦，英子嘅邏輯一貫嘅邏輯又嚟啦，我分唔到咩叫好人壞人，人太多好難分。跟住咧佢又諗翻起佢喜歡嘅我們看海去啦。你分得清海跟天嗎？我們一課書我念給你聽啦。即係咧，其實咧細路仔嗰個思維咧就真係活喺自己世界，佢淨係即係喺之前我一路講嘅時候咧，就係我哋一早已經知咧，就係媽媽講咩好人壞人嘅時候咧，英子個腦咧其實係諗緊我們看海去嘅，因為佢分唔到好人壞人瘋子。正如佢分唔到我們看海去呢一課書入邊個天嘅藍同埋海嘅藍，咁所以咧好人壞人佢分唔到，正如佢分唔到天嘅藍色同埋海嘅藍色，咁所以將好人壞人同埋我們看海嘅藍咧就 mix 埋咗啦，就會連埋咗一齊啦。咁所以咧，當嗰個嗰個賊喺度問佢咩叫好人壞人嘅時候咧，佢就自然 pop up 到咧呢一個我們看海去啦咁樣啦。跟住我就背起我們看海去啦，一下咁樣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你會即係我哋會見到咧，就係英子同埋個賊咧，其實咧開始就各自兩個咧係好似自己同自己講緊嘢，唔係表面上好似係同對方講緊嘢，但係其實係自己同自己講嘅，因為係開始唔搭線嘅啦，兩個人講嘢。跟住之後咧，咁英子喺度背啦，背嗰個我們看海去俾個賊聽啦，跟住咧就係咁個賊就仔細聽啦，聽完之後咧。咁就係我就想同你講啦，我分唔到好人壞人啊，正如我分唔到海同天咁樣啦呢段啊咁樣。跟住咧跟住個賊就講啦，小妹妹你嘅頭腦好，將來一天你會分得清楚嘅。將來等我那兄弟咧坐大輪船念外國去外國讀書嘅時候咧，就可以見到大海啦咁樣。即係話咧，其實咧講到呢個對話溝通談話嘅最尾咧，其實咧一個咧就掛住我們看海去啦，一個咧就係都係由頭到尾咧都係講緊自己屋企同埋兄弟啦咁樣。其實係搭不上嘴嘅，佢哋兩個係講緊自己同自己講緊嘢，
但係其實兩個係溝通緊嘅咁樣啦。我覺得咁樣啦，跟住之後個結果係啲咩咧？結果就係我們看可去，我們看可去，跟住之後，然之後咧就講到咧最後就係同阿英子同個賊有約定啊嘛，係咪？即係咧即係我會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最後咧個賊咧都好似俾佢同化咗咁樣啦，就我們看可去，我們看可去，因為佢就話咧佢嘅弟弟咧有一日會坐大輪上去外國讀書嘅時候咧，我都可以睇下個海嘅藍同埋個天嘅藍有咩唔同咁樣啦。咁於是大家就好 hyper 咁樣咧，就講我們可去，我們可去，然之後就係有一個約定咁樣啦。嗱，去到呢度咧，我覺得咧成個小説咧80%、90%地方咧都係好寫實嘅，但係即係有少少就係呢個位，譬如呢個位咧，我就喺度懷疑緊，其實一個賊會唔會真係同個小朋友6、7歲嘅人咁交心到個地步，然之後係即係首先係願意將所有嘢都講晒俾一個陌生嘅小朋友聽啦。第二咧就係講下咧，講到個賊都好似好開心咧，就進入咗小英嗰個海，我們看可去嘅世界咁樣咯。呢下咧我就覺得係有少少 pure 得滯啦，寫得係咯。嗱但係我就喺度反省嘅，就係可能我自己太邪惡啫，我個人已經係俾呢個嘅社教化咧就鈍化得太緊要啦。咁就係即係唔相信咧一個成年人咧可以同個細路仔咁交心咁樣啦。咁但係呢個位我就即係覺得咁樣有少少咗下嘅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就講到呢一個嘅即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個賊嗰個感情咧變得好單純，同埋咧完全100%咧佢好信任英子。呢下咧我就覺得成人嘅世界唔係講防人之心不可無嘅咩？雖然佢係一個靚妹嚇6歲7歲咁，但係我覺得嗰個交心程度太誇張啦咁樣啦。咁而所以我覺得呢本書寫成人嗰方面咧就點樣講咧？冇英子寫得咁好，應該話英子寫細路呢條線咧係真係寫得好出色啦咁樣樣。嗱，例如點樣咧？同一個情節啦，就係講緊個賊就同英子講：小妹妹，我一定忘不了你，我嘅心事咧都冇同人講過，我連兄弟都講埋，我都冇講噶啦咁樣樣啦。即係首先係咁，我就覺得太誇張、太 pure 啦，個賊咁樣太單純啦，咁樣睇即係咁單純做到賊嘅咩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你睇英子，什麼是他的心事咧？剛才他所說的話都叫做心事嗎？但是我並不完全懂，也懶得問。即係你見到咧，其實英子做一個細路仔咧，其實咧係唔明。同埋懶得問，其實咧都唔係真係好關心個賊嘅啫，即係純粹真係英子真係活在自己我們看可的世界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呢下咧就好細路啦，即係咧就係細路仔就完全體現到咧，其實佢就係英子有英子嘅世界，佢理解唔到大人嘅世界，亦都懶得問。咁其實即係作為一個小朋友咁，可能就係佢一出世到而家。就係屋企個生活方式啦，好多嘢佢都唔明，爸爸媽媽好多嘢佢都唔明，講好多嘢都唔明，咁我都唔會問，亦都懶得問啦咁樣樣，即係所以我覺得呢下咧，即係喺呢一個情節入邊咧，我就覺得咧寫英子個心態寫得好好，然之後咧寫個賊咧就寫得有點失實嘅，我覺得不過都係嗰句啦嚇，即係我唔知我判斷得啱唔啱咁樣啦，係啦。跟住之後，最後個結論咧就係不管怎麼樣，我們總算定了約會。你會見到咧，英子着重嘅咧就唔係個賊同佢交心，或者個賊同佢講嘅內容啦，而係佢着重嘅咧就係個賊同佢定咗一個約會，就係我們看可去咁樣。所以即係咁呢個可能咧講到最後咧，呢個城南舊事話俾我哋聽咧，小朋友咧其實真係不可信。其實你同佢講咁多嘢咧，可能佢一個字都聽唔入耳。佢淨係仍然都係諗住佢心裏面覺得重要嘅嘢嘅啫，咁樣啦。咁最後一點咧，就係我想講咧，由頭到尾成個小説咧，英子都有自己英子嗰種嘅諗法嘅，係好強調，係咯，即係好強調英子自己嗰個世界嗰種嘅思考嘅咁樣啦。咁譬如
到最後呢個係即係呢一頁咧係講緊個小説結局啦，嗰個呢個 chapter 嘅結局就係我們看海去最後個賊俾人拉咗，而英子係知道係因為自己盲中中唔覺意咁樣泄露咗大朋友嗰個 location， 跟住就以致大朋友俾人揭發拉咗啊嘛，咁所以佢就先至知道自己係做錯嘢啦咁樣。咁宋媽咧就係佢個保姆啦，跟住就同小英子講啦，小英子你見唔見到嗰個壞人啊？你唔係好中意寫文嘅咩？等你將來長大咗咧，就要寫一個壞人咧點樣做咗差，點樣落到呢個下場啊？跟住不我反抗媽媽這麼教我，即係我會覺得係都係好貫徹嘅。小説一開始講慰安官嘅時候咧，就已經小英子自己咧都已經有自己嘅一個世界嘅諗法，去到呢度更加係啦，佢就反抗啦，因為覺得媽媽講得唔啱咁樣啦。我將來寫嘅係長大要寫一本書，但決不是像媽媽這樣寫，我要寫的是我們看海去，就係寫佢同個賊嗰種嘅純友誼啦 ，OK 嗰種交心啦。雖然係一個溝通不了答不，即係其實咧唔係好內心深處唔係好理解對方嗰種嘅交心啦 ，OK 係啦，即係內心深處其實唔係好理解對方嗰種關心、交心、溝通，好矛盾啊呢個，但係就真係我覺得係一個大人同小朋友嗰種交流啦咁樣。咁而呢一度咧，我覺得作為成本小説咧，英子嗰種嘅有自己嗰種固執同埋有自己嗰種諗法咧，其實去到成個小説去到最後，爸爸的花兒落了嘛，係咯，咁我到即係睇翻啦，其實即係由慰安官傳奇啦，跟住我們看海去嘛，咁就係會見到咧嗰種即係英子嗰種小朋友式嘅嗰種倔強啦，同埋對爸爸媽媽嗰種反抗啦，佢覺得媽媽講得唔啱，其實我同個賊係有自己嗰種純友誼嘅嗰種嘅深度嘅交流嘅咁樣啦，咁即係呢一種係英子自己嘅諗法啦，跟住去到最後咧就係即係爸爸的花兒落了啊嘛，我也再不是小孩子嘛，咁我覺得咧去貫穿成個小説咧，去到最後呢一章爸爸的花兒落了咧，就變成咗英子長大懂性嘅嗰種嘅元素咯，即係去由慰安官傳奇我們看海去咧，就會見到一個好似好唔 make sense 嘅小朋友，即係唔係唔 make sense，係一個有自己一個嘅邏輯諗法嘅小朋友。雖然喺我哋大世界就講得佢唔 make sense 啦，有好多嘢個判斷都係啦，例如嘴唇口就係好人，然之後雖然我唔知道你係咪好人，但係我覺得同你可以交朋友，咁即係以上呢幾句其實就咁聽係好矛盾噶嘛，但係英子就係咁樣諗啦。去到最後咧就係爸爸的花兒落了啊嘛，佢爸爸就死咗啊嘛，跟住嗰個結局咪就係我也不再是小孩子嘛。咁呢度唔重複啦，因為其實呢個課文太經典啦，每個香港中學生都會讀過噶啦。OK， 我覺得咧係個演變嚟嘅，英子呢一種嘅有自己思考、有自己個性、有自己判斷呢一種嘅性格，或者呢一種嘅人物形象咧，去到爸爸死咗咧嗰下咧就變得成熟啦，就變得 make sense 啦，因為佢知道爸爸的花兒落了，爸爸死咗，我要長大咯。咁而我要長大呢一種係好自強，同埋係好有自己諗法嘅一個嘅體現嚟㗎嘛，係咯。咁所以我覺得係成個小説係有一個英子個人物形象有個貫穿，同埋有個演變，有個成熟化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樣樣。